喂，各位好啊！今日咧，我想同你傾咧就係關於心象術。咁心象術係乜嘢嚟嘅咧？其實我哋喺生活上咧，好多時我哋會發現啊，我喺度 loop 緊喎，點解好似某啲關係好似有戲劇重演咁樣嘅咧？或者咦，我揾極都揾唔到一份我開心嘅工嘅咧？咁樣，咁我可能好想喺呢一個循環喺度跳出嚟，但係唔識點做。咁點解我哋有呢啲循環呢？好多時咧，我哋係因為有一啲限制性嘅信念啦，或者我哋所謂嘅程式，可能係我哋呢一生某一啲創傷令我哋有某啲信念啦，或者有陣時可能係家族，有啲人話係前一世嘅嘢添。咁樣，咁我哋好想清呢啲，我唔想被呢啲信念限制住喎。咁點可以做呢？咁我哋咧就要揾啲方法搭一條橋梁去我哋嘅潛意識嘅地方。我哋話咧，我哋個上意識好似冰山一角，淨係有10%到係我哋有意識嘅。咁90%我哋發夢嘅地方，我哋自己都唔知自己嘅地方，我哋點樣去呢？咁心象術咧就係一個橋梁。咁如果我哋睇嗰3個字咧，心象術，咁啊象咧就係意象或者圖像嘅意思。我哋而家知道咧，其實我哋裏邊嘅圖像或者意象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嚟做一條橋梁去我嘅潛意識嘅。其實好多心理學或者就算我作為演員都會用呢樣嘢嘅。即係譬如，如果我要喊啦，嗰場戲要我喊，我可能會諗一個傷心嘅情景，令到我有嗰種感覺。咁我哋好知道，即係情緒同意象係掛鈎嘅。同時候，即係如果我教太極我叫啲人你想象有一條線延伸上去個天嗰度，哇！啲人嘅脊椎真係直咗嘅喎，即係好多微細嘅嘢同個身體同個情緒意象係可以搭通嘅。咁所以通過一啲意象，我哋就可以同我哋嘅潛意識溝通啦。咁當然啦，你都話坊間好多其實都用緊呢一個嘅，好多心理學嘅嘢，譬如 NLP 啊、催眠啊，嗰啲都係用緊呢啲意象嘅。咁心象術有咩特別呢？心象術咧最特別係個心。何謂個心咧？其實我哋好多想嘅嘢都係腦袋嘅。其實我哋話個腦袋同個心，一個係理性㗎啦，一個咧就係一個合一嘅意識咁樣。如果譬如我哋用個腦袋我想發達，我想有一段好美滿嘅關係，但係其實我哋個心未準備嘅時候呢，當然我哋用吸引力法則啦，用好多其他方法係可以吸引翻嚟嘅。但同時候，因為如果嗰個種子係嚟自於恐懼呢，我哋係會創造咗所謂譬如美滿嘅關係啦，或者好多錢啦，但同時候我哋宇宙就會好均勻嘅，會平衡翻俾我哋。所以咧，好多人中六合彩咧，大部分嗰啲人咧係唔可以繼續豐盛起嚟嘅。一贏嗰嚿錢，好快就派晒或者用晒噶啦。因為佢哋限制性信念嚟講，佢哋未準備相信佢哋可以生活一個有錢嘅生活啊嘛，就係咁簡單噶咯。咁所以心象術咧就會教你一個方法，入翻你個心，唔係你想乜嘢，而係你同一個理解係一個合一嘅狀態嘅時候，嗰啲嘢自然嚟噶啦，嗰啲關係啊，嗰啲豐盛啊，全部會吸引埋嚟噶啦，都唔需要你諗噶啦。咁所以其實咧呢一套嘢咧就係嚟自我老師同喺西藏同呢啲高僧學嘅。咁佢哋咧係幫手去涅槃添嘅，去理解呢一個世界唔係我哋想象中咁實嘅咁樣咯。咁當你有呢個距離，當你有呢個可以咁放鬆，可以人生如戲嘅態度去面對生活嘅時候咧，你好快你會發現乜嘢都會嚟㗎啦。